大家好，我係 John，歡迎嚟到 Macking。今日我哋又會做我哋一個復古裝置嘅動手玩。咁今日嘅主角就係呢個一個 Apple Remote 白色嘅 Apple Remote。咁佢咧就同而家現行售賣緊嘅鋁合金 Remote 唔同嘅地方咧，基本上淨係得佢嘅外形唔同嘅啫。咁而其實功能上面咧係一模一樣嘅。咁首先我哋正面啦，我哋就會見到有個menu 掣，同第一代 iPod Shuffle 一樣嘅播放配置啦。中間係個 play 同埋播放同暫停，上係音量大聲，下面係音量減低，而左邊同右邊咧就會係呢個上一首歌同下一首歌嘅。咁而頂部咧就會係一個紅外線嘅發射器啦。咁就適用於Apple TV 同埋支援呢個紅外線嘅 Mac。咁背脊好簡單，都有一個 Apple logo 同埋一啲相關嘅產品資訊啦，好似序號嗰啲咁。咁而我想特別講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啦。佢咧呢個就係佢嘅電池嘅托盤。咁其實要打開呢個托盤咧，我哋呢度撳落去咧，我哋見係撳得落去，但係乜都唔會彈出嚟嘅。咁其實要打開呢個電池托盤，我哋咧就只需要好似打開 iPhone 嘅電池托盤iPhone 嘅 SIM 卡個 SIM tray 一樣啦。我哋可以揾尖鋭物件，而今次我就用咗呢個 iPhone 嘅 SIM 卡針，就對住呢一個圓窿吉落去，一吉，咁咧就會個電池托盤我哋就可以咁樣拉出嚟噶啦。咁我哋而家可以呢粒就係佢嘅電池啦。咁而我哋裝電池咧，亦都只係將佢放返電池托盤入邊，然之後向入邊一推，只要唔掟出嚟就冇問題㗎啦。咁其實咧，我哋而家就要講下呢個Apple Remote 喺 Mac 上面嘅應用啦。咁佢最主要有3個功能。首先就係可以開機嘅時候進入呢個 Mac 嘅開機選單，選擇開機作業系統啦，用操控 iTunes 同埋呢個喺 Keynote 做一個 presenter 嘅。咁我哋而家示範第一樣就係進入呢個作業系統。咁首先，當我哋開機嘅時候，我哋只需要好似喺平時部 Mac 上面撳實 Option 嘅時咁樣。不過我哋喺今次，我哋就會撳實呢個 menu 掣，然之後我哋就可以進入呢個作業系統㗎啦。咁我哋而家示範下啦。首先打開部 Mac 先啦。然之後對住部 Mac 撳咗 menu，撳實 menu。咁喺呢個時候，我哋可以見到我哋已經進入咗呢個作業系統嘅選擇畫面。咁喺呢個時候，我哋如果需要控制我哋需要選擇我哋嘅作業系統，我哋只需要喺個遙控上面嘅呢個上一首歌同下一首歌嘅位置就可以撳我哋上一首歌同下一首歌嘅位置，就可以選擇我哋嘅作業系統㗎啦。咁而如果我哋選擇好我哋需要嘅作業系統咧，就只需要撳實中間嗰粒播放或者暫停。咁我哋咧就可以進入呢個作業系統㗎啦。咁我哋而家要再講咧，就係 iTunes 嘅應用。咁其實就基本上操作咧就好直覺嘅啫，照舊啦。音量增加、音量減少，播放暫停，上一首歌、下一首歌。咁我哋而家試下啦。我哋而家就開始咗播啦。
就咁簡單，加減。咁要暫停，亦都係撳翻中間。咁如果咧要快轉，咁如果想快轉，即係快啲跳去一個後少少嘅秒數咧，我哋只需要長撳呢個右呢個下一首歌嘅掣。咁相反，要去翻前面咧，亦都係長撳呢個前一個上一首歌嘅掣嘅啫。咁如果想翻去上一首歌或者下一首歌，我哋只需要撳翻相應嘅按鈕，就好似咁樣。咁同樣地，我哋亦都係可以咁樣去飛翻去一個比較後嘅位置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講最後一樣應用啦，就係 Keynote。咁喺遙控上面，我哋咧其實最主要咧就需要用到呢幾粒掣嘅。首先就係播放，唔係，首先我哋就係上一首歌同下一首歌就負責操控投影片，而 menu 咧就會係呢一個咁嘅頁面種，就係呢個快速跳轉。咁我哋入到呢個畫面，我哋只需要撳佢嘅上一首歌同下一首歌咧，就可以快速揀到我哋嘅投影片㗎啦。咁我哋如果想做下一個即係睇下一張投影片咧，只需要撳下一首歌。咁如果我哋想去翻上一張投影片咧，亦都係同樣地撳翻呢個上一首歌。咁我哋最後咧就會講下佢配對呢個功能嘅。咁如果大家係屋企同時間擁有幾部 Mac 或者係Apple TV 嘅話咧，如果你同時間用呢個遙控咧，就可能會產生呢個指令混亂嘅情況。咁我哋要令到佢咧唔會出現呢啲情況咧，我哋只需要對佢進行一個配對嘅設定。咁首先，我哋需要對住我哋所需要嘅裝置，咁我哋裝置就係呢部 MacBook Pro 啦，就同時間撳實下一首歌同埋 menu 掣，撳實大約幾秒鐘。咁就出現呢個配對嘅符號，咁跟住咧就代表配對完成㗎啦。咁如果你想取消配對又點算呢？進入系統編號設定，然後選擇安全性與隱私，然之後咁就可能佢需要輸入一次密碼。咁咧，我哋又見到下面呢度咧就會寫住停用遠端控制紅外線接收器。咁隔離咧，我就會見到一個取消配對嘅按鈕，一撳，咁就會取消咗配對㗎啦。想了解更多豐富嘅內容，歡迎瀏覽 Macking。